翻少少。科指暫時咧就升緊22點啦。我哋大市方面，而家暫時恒指咧都升緊有117點，大約喺26,500呢啲嘅水平附近嘅。嗱，今朝 Finterview 我哋揾嚟洪浩同我哋一齊傾下咧，我哋個市況，特別係我哋開局呢2個月嗰個市況咧，究竟係有點樣樣嘅？洪浩，你好，早晨啊！早晨。嗱，如果睇翻咧，我哋即係26年開局嘅頭2個月咧，投資市場其實都幾錯下嘅，即係你淨係睇翻啲唔同嘅資產價格，貴金屬仲係跑贏啦。貴金屬我哋呢個2個月嘅開局就非常之犀利，黃金暫時都係翻5200啦，銀價而家又回升翻去89呢啲位置附近㗎啦。期間我哋見到個上落波動個幅度其實可以好大。股市方面，日本、南韓、台灣尋日見過新高嘅位置之後咧，今日日本、南韓都稍為回吐翻，但係至少佢真係可以叫維持住我哋一個叫相對跑贏嘅一個情況啦。咁啊，恆指A 股暫時今年都升到嘅，但係亦都係失色過頭先我哋講嘅幾個主要市場。板塊方面，科技股一批批咁調整落嚟，最強嘅能源啊、原材料啊嗰啲就比較好少少啦。整體我哋睇呢個開局咧，洪浩有冇啲意外咧？即係外圍股市好，貴金屬比較錯，跟住我哋會見到一啲嘅大波動嘅情況。呢2個月你點睇？首先就係話，我覺得新興市場表現非常好啦。咁啱啱我哋見到啦，台股、韓股，包括就算我哋恒生雖然微升啦，咁仍然都係跑贏，大幅跑贏呢一個美股嘅。咁今年開年以嚟，新興市場跑贏美股嘅程度係今個世紀以嚟最大嘅一次。咁我相信呢個趨勢會繼續嘅。咁第二咧就係我哋見到美股嗰邊咧，大型科技股係受挫。7個科技巨頭咧，咁其實年初至今應該淨係得1個升嘅啫，因為琴日Nvidia 都跌埋啦，咁所以淨係得1個升嘅啫。咁但係咧美國嗰邊咧整個市場嘅參與度，即係個 breadth， 即係嗰個市場嘅寬度喺度擴大。即係以前係7個升493個跌嚇，咁而家就係400幾個喺度升，咁啊7個喺度跌。咁所以咧如果你今年冇即係如果係炒美股嘅話，你冇買到大型股份咧，反而你係買細型股，譬如話羅素2000啊，咁其實今年嘅表現都會年初至今都會非常好。咁呢啲都係我哋之前即係我哋以前過去2年冇經歷過㗎啦。咁同埋就係地緣政治啦。咁地緣政治就係呢個危機四伏啦。咁而家呢個伊朗局勢仍然喺度發展緊啦。咁雖然係雙方喺度談判緊，但係美國喺中東聚集嘅軍力咧，係應該係海灣戰爭以嚟最大嘅一次啦。咁所以大家亦都喺度睇呢個局勢嘅發展。如果你特別有講到地緣政局嘅因素，即係如果咁樣睇嘅話咧，嗱，今年一開局我哋無論睇由委內瑞拉開始等等嘅一啲嘅事件，其實金價某程度上咁樣嘅升幅，其實都係一個地緣政局嘅因素推動㗎嘛。如果係咁樣睇嘅話，貴金屬價格無論睇個金價又好、銀價又好，甚至乎我哋睇翻油價近期都回升翻上嚟，會唔會我哋去到至少呢幾個月嘅時間都係會維持咗個咁大嘅一個波動性喺度？我相信波動仲會持續啦。咁尤其係銀價啦嚇。咁因為咧呢一個3月份3月27號左右咧係一個大嘅交割日，即係一個 settlement day。咁喺呢個交割日咧，我哋見到倉單持有嘅數量遠遠大於呢個 COMEX 嘅庫存嘅數量啦。咁所以咧，如果一定要實物交割嘅話，咁肯定係冇辦法交割嘅嚇。咁所以咧，所有人都喺度睇呢一個日子啦。咁但係咧，地緣政治因素又好，或者我哋整個經濟，譬如話我哋要做 AI 同埋要做呢個新能源，都係需要銀嘅大量嘅銀。咁同埋銀佢本身係一個貴金屬啦。咁所以我哋認為咧波動會有嚇。咁但係呢個向上嘅趨勢肯定係冇變嘅。嗱，其中一個推動嘅因素就係個 AI 啦。如果你睇 AI 層面，亦都係引發到一個嘅軟件股嘅憂慮。其實呢個亦都係牽涉到我哋好多大型嘅科技股嘅其中一個可能比較跌翻落嚟嘅因素。即係似乎好多嘅資金咧，而家亦都係流向啲 AI 相關嘅一啲股份。咁究竟呢個情況之下，特別我哋香港呢一邊嗰啲咧，好多啲大型科技股亦都係近期都比較弱勢啲。但係一啲新上市嘅或者叫純 AI 股份咧，我哋香港呢邊咧又炒得好犀利嘅。內地喺個 AI 模型以至到相關板塊方面咧，亦都有相對份量嘅股份喺度啦。呢一個情況係即係去啲細型股或者叫 AI 股、大型科技股，無論喺美國嗰邊又好，我哋呢邊都好，嚟緊係咪都繼續會維持咁嘅格局咧？我相信大型科技股係俾人超賣咗嚇，即係因為我覺得一個係因為呢個外
外賣戰啦嚇，外賣戰啊，大家喺度補貼啦，咁呢個補貼嘅成本非常非常高。咁但係我哋都知道外賣佢就係咁大一個市場，非常飽和㗎啦嚇。咁所以咧，而家就係話你掟錢落去買呢個 market share， 買呢個市場嘅份額啦。咁所以咧，最後咧都係冇人賺到錢嘅。呢個非常捲嘅一個行業嚟嘅，一張外賣單賺2毫子，而家可能冇啦，而家可能幾分錢嘅啫。咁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好 cutthroat 嘅，即係好激烈嘅競爭，好捲嘅一個行業嚟嘅。咁除此之外咧，咁其實我哋呢個騰訊又好啦，譬如話騰訊嚇，佢好多人認為佢係一個遊戲股咧，因為超過50%嘅盈利咧係嚟自於呢一個遊戲嘅。咁而家咧又出咗呢個 Anthropic 嘅呢一個自動寫代碼、自動寫程序嘅咁樣嘅機器啦。咁同埋咧最近2個月，我哋的確見到AI 行業出現翻天覆地變化，而且係基本上每個星期都有新嘅 model 去發行嘅。咁所以咧大家擔心就係話對於一個傳統嘅軟件公司嚟講嚇，咁如果我哋而家遊戲強唔使識代碼，你就可以寫遊戲，你就可以寫程序嘅咁樣嘅機械人產生嘅話咧，咁對於呢一個遊戲公司嘅衝擊就會非常大啦。咁所以我哋見到騰訊受壓啦。咁阿里咧，其實我覺得阿里係有硬件部分，即係好多人忽略咗一點就係話阿里佢其實做咗一隻智能芯片咧。咁呢個智能芯片係可以媲美於上一代嘅 NVIDIA 嘅芯片嘅。咁但係呢個消息喺舊年年底放出嚟之後，的確佢個阿里嘅呢個股價係上升咗嘅。咁但係而家大家又唔記得咗嚇。咁我覺得對於呢種咁樣嘅，即係而家市場咁偏負面嘅一個情緒啦，咁我覺得可能需要一啲時日去消化啦。咁同埋咧，好多資金而家係追捧呢一個日韓股。點解？因為日韓股係做呢個memory， 即係 HBDM， 即係嗰個 high speed broadband memory access 嘅重要嘅市場啦。咁整個韓國可能有一半都係做，即係個 index 都係韓國 index 都係做呢啲存儲嘅硬件嘅。咁同埋咧台灣就係 TSMC 啦，即係個台積電啦嚇。咁所以咧呢啲由於資金去追捧嘅話，咁我哋而家見到咧就係話，全球資金對於亞太嘅 allocation 呢個配置係已經超過咗 index rate， 即係超過咗呢一個指數嘅權重嘅10%。佢而家 allocate 大概接近30%嘅錢咧喺晒呢個日本同埋韓國同埋台股。咁所以咧好明顯就係話我哋香港作為一個 funding source，因為我哋香港係一個好大嘅市場啦嚇。咁我哋如果你要超配呢一啲市場嘅話，咁你必然要低配呢個軟件業嘅發展啦。咁我相信而家仲未係時候嚇，即係大家要耐心一啲。咁但係呢都係好公司嚇，即係大家要記住嚇，呢啲公司經歷過好多各種各樣嘅衝擊，譬如話呢個疫情嘅衝擊啦，等等啦，譬如話貿易戰嘅衝擊啦。咁其實呢啲公司嘅盈利嘅模式係冇變嘅。咁同埋咧，我覺得大家要注意就話，其實喺一個平台嘅產生嘅時候，即係雖然你可以寫個代碼，寫個平台，新嘅平台出嚟，你可以寫一個新嘅微信出嚟啦，譬如話嚇。咁但係喺呢個微信咁樣嘅平台上邊積累嘅社會關係係冇辦法代替嘅。佢上面你啲朋友、你啲親朋戚友嘅聯繫啊，你個銀行嘅信息啊等等，呢啲係冇辦法代替嘅嚇。咁所以就算你真係寫咗個新嘅平台出嚟，你會唔會放棄呢個微信去用新嘅？我相信係唔會嘅嚇。咁同埋喺呢個微信嘅生態上邊，你鑲嵌咗好多遊戲啊，同埋其他嘅一啲功能。除咗社交功能嚇，仲好多人咧喺個微信平台上面賺錢，譬如開呢個微店去賣嘢賺錢嘅。咁我相信呢個生態系統係任何軟件公司都冇辦法複製嘅。咁但係冇辦法，而家就係呢個市場，市場嘅情緒就係咁樣嚇。咁所以大家要耐心一啲嚇。我話可能都仲要等一等啦，先至得。好，呢節咧暫時同洪灝傾咗咁先啦。下次翻嚟同洪灝一齊傾下個美元啦，同埋我哋嚟緊兩會有啲咩嘅政策憧憬。